好啦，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整呢個印尼咧叫ketupat 嘅粽啊嚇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揾咗塊葉翻嚟先，係啦。咁呢塊葉咧就我哋咧就翻嚟嘅時候咧就要睇下佢形狀得唔得啦。咁就中間咧就比較係粗嘅嚇，咁嘅葉尖啦幼啲，咁個尾咧都係幼啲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呢塊框咧係唔要嘅。咁我依家cut 咗佢先。咁呢度吉落去，好拉，好，跟住呢邊咧都剪埋先，好，搞掂。好啦，嗱，咁跟住我哋開始織啦。嗱，左邊嘅柄咧就向上，咁啊擺掌心呢度啦，然後就翹1、2、2圈啦。咁所以個葉尖咧就向下嘅 ，OK。右手倒轉啦，個柄向下，咁然後向上翹啦，1、2，好，翹出嚟就咁樣嘅，倒轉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嗱，右手嘅最外個圈咧就攝落去啦，咁樣攝，擺埋少少先啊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啲。好，跟住左手鬆出嚟。呢塊葉上咗去，嗱，第一圈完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嘅，大家對一對先 ，OK，然後第二圈啦，第二圈呢度要攝入去，咁點攝咧？就因為上面嗰塊咧，呢塊咧就喺上面嚟嘅，咁我哋第二圈咧就先喺下面過，然後喺中間左邊第一個圈嘅呢度。呢個位過嚇，然後咧就再去翻裏面，就係咁樣。咁跟住咧嚟到呢度咧，我就執靚佢先嚇。咁依家咧就應該係咁嘅樣嘅，大家睇下啱唔啱先，睇下手頭上個啱唔啱。啱咧，跟住繼續啦。嗱，左邊咧最尾呢個圈，咁就係外面。然後咧就裏面 ，OK， 然後再外面嘅，睇呢度，好，跟住我插隻中指入去晾住，唔好俾佢鬆。咁大家睇一睇先，就應該變成咁樣噶啦。好，咁跟住點做咧？嗱，跟住咧就到咧呢塊葉先。嗱，呢塊葉咧就要喺側邊呢度，呢個窿穿入去，咁樣穿，咁就拉出嚟啦。咁啊執靚佢，咁嚟到呢個位啦。嗱，去翻睇翻正面，然後喺下面穿入去啦，又係咧呢度穿入去啦。中間個圈就喺出面嘅，然後咧。再左邊咧就係又係裏面啦，又拉個尾出嚟啦。好，嗱，拉完之後咧，又拉，OK， 好，到上面呢一塊啦，呢一塊咁點做咧？嗱，呢一塊就特別啲嘅，穿嘅時候咧同呢一塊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嗱，咁我穿啦。拉出嚟，係一模一樣嚇，一模一樣嘅嚇。咁然後嚟到呢度咧，就倒轉啦。呢度因為要鎖死佢啦，咁所以咧就抽中間嗰塊上嚟，就穿落去中間嗰塊度，穿過去，好。然後拉 ，OK， 好，咁跟住咧，葉尖嗰度就搞掂之後咧，就到個柄啦。咁喺穿個柄之前咧，大家都可以拉一拉佢，等佢啲葉咧就鎖得實啲啦，鎖得實啲咧，咁嗰啲米咧就冇咁容易漏出嚟嘅。
好嗱，咁跟住嚟到啦，嚟到柄呢個位啊，柄咁點樣穿咧？嗱，首先下面呢一支咧，就喺呢兩塊葉嘅中間，兩塊葉嘅中間呢度穿入去，跟住要喺呢個窿度上返嚟，清唔清楚？係喺呢度上返嚟。嗱，呢度就可以鎖到佢啦。好，咁跟住到上面呢塊啦，就係又係兩塊葉嘅中間啦。呢個窿吉入去先，又喺呢度穿過嚟，頂住咗先。OK， 係啦。嗱，咁依家咧初步咧個形咧就出咗啦。咁但係咧依家唔夠靚啊！大家見到咧就好鬆散嘅。咁我哋咧就花少少時間咧去執翻靚先。但係咧又要盡量咧去做到係冇乜窿嘅。咁啊呢個冇得急嘅呢一步，咁啊要慢啦。佢同樣呢邊啦，花少少時間先。嗱，咁咧就差唔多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哋會點做咧？就會咧喺呢個窿嗰度咧就落米啦。落完米之後咧就要鎖死佢嘅。咁鎖死佢嘅時候咧，呢度就個尾咧唔使咁長嘅。咁我哋大概寸半嘅位啦，就剪咗佢。好，嗱，剪完之後咧，咁啊互相穿入去。嗱，呢塊咧就搭呢邊，然後呢塊咧就搭呢邊。咁樣就可以封咗個口，係啦。咁咧就然後就可以攞去烚噶啦嚇。咁同樣呢個咧，我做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合齊啦。咁大概喺寸半呢個位咧就剪咗佢。好，然後咧就咧要封咗個口去呢度穿入去啦。好，然後呢邊一樣。咁樣呢個咧印尼嘅種啦，叫 Ketupat咧，咁啊搞掂噶啦。